Hello 各位，大家好啊！我呢次教你哋整欖菜肉碎炒飯。呢個欖菜肉碎炒飯做法非常之簡單又容易。呢個炒飯啱晒一家大細食。睇下啲材料啊，材料係有1湯碗白飯。呢個白飯係隔夜飯嚟嘅。用隔夜飯嚟炒飯先靚嘅，可以炒到佢一粒粒，唔會一嚿嚿。呢個係欖菜、橄欖菜，2隻雞蛋，肉碎即係豬肉碎，胡椒粉，蔥花。將青蔥洗乾淨佢，將佢切成一粒一粒。粟粉、麻油、紹興酒、生抽，最後係呢個鹽。材料講完啦，好啦，我而家即刻就示範炒呢個欖菜肉碎炒飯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就用調味料醃一醃啲豬肉碎，加2茶匙生抽，倒半茶匙胡椒粉，倒半茶匙麻油，倒1湯匙紹興酒，最後倒2茶匙粟粉，用手將佢撈勻佢。好啦，而家就開始炒飯，開火，開個中火，燒熱個鑊，倒油落鑊。油燒熱咗啦，而家呢就可以倒啲豬肉碎落去個鑊度炒，炒香佢，爆香佢。用個鑊鏟將嚿豬肉碎炒散佢，炒佢，係咁樣炒佢，開個大火，不停咁樣炒碎啲豬肉佢，一定要將啲豬肉碎炒散佢，唔好俾佢黐埋一嚿嚿，炒到啲豬肉碎轉咗金黃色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得啦，而家呢就加啲欖菜落去，加2湯匙欖菜落去就夠噶啦，炒下佢，兜下佢。爆香啲欖菜，哇！而家聞到陣陣嘅欖菜嘅香味。好啦，欖菜就爆香咗啦，而家呢就可以倒啲飯落去炒佢，即係嗰啲隔夜飯，倒晒落去。炒飯一定要用大火嚟炒，不斷咁樣不停咁樣炒佢，要不斷咁樣炒佢，好快咁炒佢，將啲飯炒到佢變成一粒粒，咁就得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呢就可以打2隻雞蛋落去。又炒佢，兜下佢，好啦，而家呢就加半茶匙鹽落去，炒下佢，兜下佢，加咗啲鹽落去呢，就可以令到啲飯就會有飯味。呢個飯炒得好香啊！哇，正啊！
最後就滲啲蔥花落去，炒一炒，炒佢兩炒，兜過佢兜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得啦，熄火。而家呢，就可以上碟食得噶啦。簡單易做嘅欖菜肉碎炒飯就炒好啦！哇，呢個飯真係炒到好香啊，聞到好香嘅欖菜嘅香味，冇得頂啊！呢個炒飯係好惹味嘅，佢嘅煮法非常之簡單又容易，一陣間就炒好啦。你睇下啲飯炒到一粒一粒，好似啲沙粒咁樣，呢個炒飯食起嚟呢係特別好食。好啦，我開餐先，大家想食呢個炒飯就快啲學我買材料整嚟食啦。節目時間夠啦，好多謝你哋嘅收睇，中意我條片俾個 like 我啊！想睇我更多嘅煮食影片就即刻訂閱我個頻道啦。我下一集再為你哋介紹好嘢食，下一集見，拜拜。